住講到第五款啦，第五款咧哮喘過或者曾經哮喘或者而家哮喘或者咳得好厲害嘅，你一定要聽啦。係吉緊防喘嘅鱷魚肉湯，第五款呢個，因為呢個我啱啱飲咗，俾個殼你睇。咁我反正我飲咗，開嚟睇下。頭先我都有食嗰啲鱷魚肉同埋食嗰啲料，入邊有少少料嘅，記得食埋佢啊！啲料好好噶，一樣啦，全部冇鹽冇味精。如果有啲狗仔咧，我好中意俾呢嚿佢食嘅，佢哋好中意食嘅。咁好啦，呢一個有咩嘢用咧？預防氣管敏感啦、鼻敏感啦、增強免疫力、化痰止咳、哮喘體質係非常啱飲嘅。材料有咩咧？明目魚、鱷魚肉、鱷魚骨、薏米、蓮子、圓肉、淮山、桔梗、雞肉、蜜棗、薑、豉實，一樣。我冇哮喘，但係真係唔知點解開始氣管敏感啦。哇！我覺得好似有啲毛咁樣，唔知點解有啲毛喺度，好似痕下咁。跟住咧，瞓喺度覺得條氣有啲唔順咁樣。咁我跟住就翻嚟即刻加熱佢嚟飲咯。飲晒咯，已經。咁啊，快啲過嚟試下啦！